Hello，歡迎嚟到金星唱人地帶，我係星星。我係綜藝金老師。係啊，今日咧金老師又講佢嗰個網上人嗰個裏邊嘅情節，唔係情節係真實個案，我哋分享嗰啲網上行邊嘅個案。係啊，其實都推介下首網上人嘅歌啊，真係首歌嘅歌詞係最緊要，真係入心入肺，真係描述得呢個網戀俾人騙財騙色或者係失敗收場啦，係啊，當然有成功嘅當然有成功收場係，但係我呢集就係講一個幾失敗嘅收場嘅，係啊，都啱個歌詞嘅，大家可以留意下首歌啊。好啊。咁上次你講咗個好誇張啦。首歌你講幾句嗰個歌詞俾我哋去聽下先啦。嗱，其中有幾句嘅歌詞。冇嘢㗎，譬如登上 .com 啦，徵友網頁不斷千變萬化啦，咁好似網吧咁樣過路人怎麼去遇他啦，跟住又描述咗啲人咧點樣真切寫出心裏邊嘅渴求啦，牽着手去傳情啦，咁但係最尾咧係咩咧？最尾係看互聯網紅塵鬧市，心頭多凄愴，俾人騙咗，睇住個互聯網，睇住個 Apps， 睇住部電話，心頭多凄愴，唉，描述得好仔細嘅，總之聽一首歌就知㗎啦，係啊，講太多講唔晒。要去聽下金老師佢作詞呢一首歌嘅網上人啊。咁我哋今日你講下你嗰個個案啦。我嗰個案都係我一個學生嚟㗎。係啊，另一個女學生啦，我叫K 君啦。好啊。阿 K 君，咁佢就慘啲嘅，佢就唔係俾人騙色嘅，算唔算咧？財就冇騙到嘅，係點樣啦？就都係啦，交友 Apps 嗰度識人啦，或者係嗰啲網頁嗰度識人啦。咁啊，識咗人咧就個人都係㗎啦。WhatsApp 佢，俾啲好靚嘅相佢睇，即係。好似係一個佢就係18歲嘅，咁大約嗰個20零歲嗰個高大靚仔啲靚仔嗰啲韓星啊，佢話即係日本啲韓星咁嘅靚仔哥啊，係啊，即係咁啊好心動啦，哇有個靚仔溝我喎，正啊，跟住佢仲要衰到咧炫耀，咁啊炫耀俾佢啲同學聽，一般都係咁嘅，係啊，咁啊咁啊，同學就好羨慕佢啦，咁跟住咧，嗰個網友啦，即係嗰個韓星啦，所謂韓星啊，咁啊約佢去乜乜地點嗰度聚會，嗰度係係咪啲酒店嗰啲定係嗰啲唔知咩時鐘嗰啲嚟嘅？係啊，咁其實都有少少三級成分啦，係咪啊？咩時鐘啊，啲酒店。佢見到人嘅，今次。係見到㗎。咁啊慘啦！見到人嗰啲，一就騙財，一騙色。佢又好醒目喎。唔好酒店啦，乜咁樣。咁啊，跟住咧個網友同佢講啦，咁唔緊要啦，去我屋企啦，咁樣係啦。咁啊去一個嗰啲唐樓單位嚟嘅。都危險啦。但係佢今次佢又肯去喎。好啦，咁上到去。靚仔係咪？係啊，佢靚仔係啊。咁上到去咧，咁啊突然之間咧，有人開門嘅，係啦，咁啊好靚仔喎，開門嗰個人，係啦，叫佢入去，咁咧，咁個靚仔突然間出咗去啦，咁佢就以為佢係佢喎，係啊，佢上咗之後以為佢，喂，你做咩出咗去啊？跟住個靚仔冇理到佢喎，走咗喎，跟住突然之間咧，個廳係冇人嘅喎，入到去，咁恐怖，係啊，突然之間咧。有人喺房門嗰度叫佢等陣啦，我出得嚟㗎啦，係啊，咁突然之間咧，我整咗蛋糕俾你啊，等陣啦，咁啊跟住咧，突然之間咧，嗰個房門開咗喎，有一個好醜樣、滿面密屎嘅男人，滿面密屎男人成面皺紋嘅，喺度淫笑咁樣出嚟喎，拎個蛋糕，慘！我就係你嗰個。韓星啊！韓星啊！即係未至到行，跟住出咗嚟，陰公咯。跟住咧行落差太大。佢嚇到你成隻腳都軟埋啊！想走唔到啊！跟住行到去個男人，佢又冇非禮佢，佢又冇搞佢，摸佢個頭，做咩你咁堅啊？咁樣即係嗰啲淫賤嘅笑，淫邪嘅笑容啦，跟住食蛋糕啦，咁啊跟住
住叔叔請你食蛋糕啊，咁啊，嗰啲，你明唔明啊？好似白雪公主嗰個巫婆咁啊！係啦，嗰啲嚇到佢咧，先我跟住咁推啊，咁推啊嗰個女仔，嗰個嚇到，哇！都成個成點都扮咗出嚟啊！咁跟住即係嚇到直情係又走唔到喎，又驚喎，咁跟住咧，嗰個男人咧就發爛渣開始做咩啊？你而家唔中意我啊？我跟住喺度個女仔嗌晒救命啊咁樣，跟住突然之間咧就唔知點解隻腳喐到啊！即刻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咁啊，佢衝喺門口度啦。個男人好嬲咧，成個蛋糕掟落佢個心度咯。跟住佢走咗啦。真係好冇品啊！係啊，咁跟住就有心理陰影咯。以後都唔敢再搞呢啲網戀嘅嘢咁啊，係啦。唔俾人哋呃咗都算偷笑啦。冇，都唔算騙財騙色啦，係咪啊？不過就騙感情啦。你韓星突然間走個咁嘅碌出嚟喎。流浪漢碌啊！好似冇大郎咁啦，係咪？喂，流浪漢碌喎，係啊。跟住成面密屎皺紋咁樣，跟住啲胡鬚又冇剃到喎，嗰啲係啊。個落差實在太大。係啊，一般都我唔係好中意啲人咁樣去呃人哋啦。跟住你個樣係點嘅？你俾人哋睇，人哋中意你咪中意你咯。你咁呃咗佢，佢嚟到見到你嘅真人係咪先？你一定唔心靈創傷。係啦。咁所以大家咧交友咧又要小心一啲啦。係今日我哋嘅時間差唔多啦嚇，下次再同大家分享其他個案，拜拜。拜拜。